大家睇睇啊，睇園林，因為我哋呢啲套咧係低樓層，咁我相信肯定都有好多中意低樓層嘅人啦。我哋今日嚟睇翻套咧2房嘅單位啊，咁呢套房千零蚊，你咪睇佢簡簡單單，成個裝修好乾淨，而且業主保養得非常之好啊！我哋個電視櫃啊同梳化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2房嘅單位，而且呢套單位咧千零蚊就可以租到噶，唔使2000蚊。依家掛牌1800蚊，仲可以講翻少少價。咁咧，我哋就左右兩邊有2個房嘅。呢間房啊，你未來如果係2個人住喺呢度，可以作為書房使用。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十分之溫馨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間屋嘅陽台位嚟嘅。大家睇睇啊，睇園林。因為我哋呢啲套咧係低樓層，咁我相信肯定都有好多中意低樓層嘅人啦。睇翻我哋個廚房，我哋成個廚房咧嗰個設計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咁我哋呢啲格仔嘅磚啊，我感覺呢啲先係廚房嘅 feel。咁我哋有烤箱啦，同埋微波爐啦，都業主配好晒嘅。咁呢套房咧就係一個南北通透2房嘅單位嚟嘅。如果你有興趣，留低你嘅私信啦，記得關注KY。